Focus on mobilization and 係啱，但係嗰個真係你，我如果有冇多次啱我發。Hello，練習日今日11月25號第61次，都係常規練習啦。咁好多時我嚟呢度咧，都係本身個腦部有好多idea，咁好想借助埋一塊咁大嘅鏡去睇得自己清楚啲。咁早啊，今日我7點幾我已經起咗身啦。咁咧跟住我一陣間我會鍛鍊11至1，同埋因為之後咧好想去睇套戲，睇練到個狀況係點樣。我開始暈嗰個指數咧開始降低啦。咁呢啲位咧喺屋企練嘅時候都幾好啊。嗰個唔舒服咧，咁啊好多時將成人推鬆晒嘅時候咧，你個力量咧就會一走，腹肌又太實，咁即係幾樣嘢加埋埋咧都會令到我又會暈陀陀啊。咁但係今次就比較持續得耐啲，咁我就花咗比較多嘅時間，仲未去到最穩定嗰個狀況嘅，咁都係仲係一個尋找當中啦。咁睇下自己轉變係點樣啦。咁但係琴日咧練下條頸咧，有一個位其實我之前係試新嘢，有時嗰個位嗰啲新嘅動作啱唔啱你，其實你唔知嘅。有時你要練到埋身，你先會發覺好似貨我唔係幾好，周身唔係呢度傷嗰度傷咧，有時都要一試咗之後咧，初頭以為係呢度個問題，嗰度個問題，跟住琴日再練嘅時候咧，條頸點解會痛？佢就突然間remind 咗我一個位，再用翻多少少力咧，跟住我就突然間個人好似比較清醒啲，同埋呢啲位 block 住嘅位咧就開翻多啲。咁始終有啲地方係傷咗咧。其實佢好難去恢復翻你冇事嗰個狀態，咁佢就會好容易有時會覺得唔舒服。始終係舊患啦，簡單啲講，啲舊患其實好難遠離你，只不過你唔好令佢惡化。練習成日都有啲樽頸位，令到你呢度點解又咁咧？咁樣即係呢個就係練習嘅奧秘啊，或者你對身體嘅理解嘅時候係需要時間嘅去遞進。如你識個朋友，你同佢溝通，你都要花時間，就係咁啦。咁你同自己一樣，咁我呢個朋友咧就成日喺我身邊，以前就會花好多時間去了解其他嘢啊、其他人，但係而家就會多咗好多時間去了解自己多啲咯。我一直都講，我不斷要揾一啲再好啲嘅方法，簡單利落，去達到我自己想要嘅嘢。揾到你嘅重心，咁你而家發覺上下咧都比較舒服。